秋分起護膚嘅5個小秘訣，今日嚟到最後一個。咁今日想介紹一種好簡單嘅熱敷、去眼腫同埋收緊眼套嘅方法。其實咧，所有體質都適合嘅。材料好簡單，我哋要2條細細條嘅熱毛巾，一啲保鮮紙，一盆熱水。咁仲有就係你哋用開嘅眼膜。眼膜係乜嘢呢？其實最緊要係有營養同埋保濕嘅成分喺裏邊就夠㗎啦。咁首先我哋清潔咗雙眼先啦，同埋塊面先。咁我哋就用條毛巾仔浸啲熱水。咁當然啦，可以落得你隻手嘅，你先至好放嘅熱水啦。咁所以千祈唔好係滾水喎，否則咧護膚不成咧變咗灼傷㗎啦。咁毛巾整好咗之後擰乾咗，咁我哋就好放鬆咁樣敷喺我哋雙眼上邊，大概等佢5分鐘。咁咧之後你就搽你自己嘅眼膜啦。搽完之後咧，我哋又用一條毛巾啦。咁呢條毛巾浸咗熱水之後擰乾咧，因為有眼膜喺塊面度，咁毛巾直接擺落去咧，反而會吸收晒我哋啲眼膜。咁我哋毛巾上邊圍一層保鮮紙，咁再係敷喺我哋雙眼上邊。咁眯埋眼，大概瞓10分鐘到。咁我哋拎開個毛巾，再清潔咗啲眼膜。你哋不妨試下，會唔會咧吸收得好啲？因為入秋秋燥，咁我哋用啲熱力咧，逼下啲毛孔張開，等啲營養咧再滲入去我哋皮膚底層，咁就會好啲。之後有啲咩做啊？搽眼霜，搽眼霜會有秘訣。咁我哋可以咧根據一啲穴位嘅運行去做嘅。上眼皮，我會建議大家咧由呢個眼嘅內角開始慢慢向住太陽穴嘅方向點按摩。下眼套點咧調翻轉啦，由太陽穴慢慢向住我哋嘅眼內角咁樣按摩，將啲眼霜印勻個眼睛周圍。另外亦都要提就係話眼霜咧唔好太過接近我哋嘅睫毛，因為睫毛本身毛孔咧佢都可能分泌會有啲嘅。如果你眼霜搽多咗，將住嗰啲睫毛毛孔咧，輕嘅會令到我哋啲眼睫毛掉落啦，重嘅亦都會容易令到眼睫毛附近會生瘡㗎。咁大家呢啲小秘訣，希望大家會跟住做，話俾我聽，做咗今個秋天入冬之前，你係咪皮膚同往年比靚咗好多啊？